啲豆腐咧就用鹽水浸咗佢，跟住咧就切粒，跟住有青豆啦，跟住有菜心啦，跟住有蝦仁啦，有雞翼啦，用啲蒜蓉啦、薑啦、酒啦醃咗佢。啲豆腐話焯咗佢咧就唔會散喎，咁又真係好似唔散咁喎。菜心全走，鹽焗雞粉蒸雞翼加薑蓉、蒜蓉同埋酒。呢個豆腐拋，但我拋唔到。加蝦仁，加埋啲葱，加埋啲青豆，加埋個芡，再加埋呢個麻婆豆腐醬。